咁其實處處咧喺經中咧，佛陀都提醒我哋要去打坐。嗯。啊、你喺屋企又好，甚至你去到一個短期嘅禅修營，去到樹下，去到一個清靜嘅地方。所以今日同大家講呢一個六波羅蜜，嗯、啊就係、是、第五個，嗯、就係呢個禅修禅定啦。生活中我哋就要用生活中去。用呢個禅修嘅方法，嗯、你煮飯嘅時候，原來就係咁。你煮飯，你知道你煮飯。係。當你離開個廚房，你知道你個火，所有火已經熄曬噶啦。你離開個門口嘅時候，你知道你已經閂咗燈，已經鎖好門噶啦。嗯。係嘛？呢、這個就係將我哋嘅注意力、我哋嘅定力放喺生活中，此時此刻。係。咁我哋打坐當然好多方法啊，最好去調節或者叫收攝。收拾我哋嘅散乱嘅心嘅话咧，就系、是、透过呢个呼吸。系啊，咁如果我哋嘅亲心比较重啲嘅，咁你应该要收集多啲乜嘢啊？就系、是、慈心禅啦，吓、啊、慈心禅。嗯。再嚟咧就系、是、如果你哇好贪着自己个色身嘅、嗯，哇又贪住你身边嗰个人，哇佢嘅种种啦。嗯。呢、這个叫欲念。即爱欲嘅嘢。吓、啊，爱欲嘅嘢。欲念比較重嘅、嗯嗯，最好就係點啊？好，跟我哋去醫院，因為你可以接，你會接觸到我哋唔係以一種鄙視嘅心，唔係、嗯，而係你去到醫院，你見到、哦、原來個身體差嘅時候、病嘅時候，好多日冇沖涼嘅時候，原來個身體可以咁差嘅、嗯。反觀翻我哋自己，原來我呢、這個。爱石如命嘅呢个色身咧、嗯，原来都系唔值得我哋去执住咯。系咁，我哋喺呢度，大家一齐学习啦、啊嗯，就是、时时都要将个心带翻嚟呢一刻，唔好去谂过去，唔好谂未来、啊、你可以谂，但系唔好跌落去，嘥好多时间，明唔明白啊？翻、嗯、翻到嚟当下呢一刻，我应该做啲乜嘢？呢一刻我系咪发紧脾气？嗯、我系咪偷懒，或者系我系咪喺度浪费紧时间？总之翻到呢一刻，究竟呢一刻我做紧啲乜嘢？系咁啊！以前几好过咗去啊，以后系点样嘅好嘅计划未到嗱、啊，所以我哋做好每一日啊，每一日都心安，每一日咧都欢喜，每一日咧啊都轻松自在，呢、这个就系最好嘅。咁你大家谂一谂，今日今日过咗咯，嗯，你为屋企人做咗啲乜嘢？今日你有冇发脾气、嗯、今日你有冇做咗一件好事咁、嗯、我哋就係个人生啊嗬点样改善就係从呢一刻开始㗎。